各位街坊睇過嚟啦，今日呢個單位咧非常之靚仔啊！珠海湖中心城首個智慧屋苑啊，可以睇到小區花園咧非常之靚仔，非常之整齊嘅。咁我哋花園嘅都係用翻一個智慧系統去管理翻噶，由我哋機器人去巡邏嘅。咁我哋屋企入邊咧，全屋嘅華為啊、鴻蒙系統都係幫你配備齊全嘅。呢套單位嘅話就係108平方，做翻3房2廁嘅。咁呢個實木門啊、密碼鎖啊、呢啲下櫃啊，都係幫你做好嘅。咁呢個飄窗係全贈送俾你噶。咁呢邊嘅話就廚房位置，4人餐台。我哋廚房入邊嘅冰箱啊、燃氣爐啊、油煙機啊，呢啲全部都係幫你配備齊全噶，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噶。咁呢邊就係客廳。咁佢呢個客廳嘅話，就將呢間房揼咗做咗私房，正常交俾你嘅話，呢度係有埲牆隔開間房俾你嘅。咁呢個客廳開間嘅話，就去到3.5米嘅。睇翻我哋成個小區花園嘅，可以睇到呢邊我哋小區咧係用翻呢個小高層去設計嘅，所以佢嘅低密度係非常之舒服嘅。睇翻休息區呢邊，呢間咧就係公用嘅洗手間，乾濕分離嘅。入邊嘅所有嘢都係交樓標準，呢度兒童房做咗個榻榻米設計，咁呢個係3房，佢改咗2房設計嘅。呢個位置咧就衣帽間，入邊套廁配備齊全俾你嘅，擺咗個1.8米大床啦。呢邊就衣櫃位置有埋飄窗嘅。咁呢個房間咧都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嘅，非常之舒服嘅。咁而家呢套單位嘅話，總價落到嚟就係140萬左右，而家首期5萬蚊就可以上車。喺呢度行過商場嘅話，都係5-6分鐘時間嘅行路啊！而且樓下咧亦都有香港直通巴士可以翻到香港各個區域嘅，20分鐘就可以翻到關口嘅。如果中意呢層單位嘅朋友，幫我實地睇樓。